如果你嘅七人車啊行高速都有車身發飄、掟彎側傾嘅問題咧，建議過嚟加裝一套車身強化底架。今日過嚟安裝嘅咧係呢台日產嘅 C27，我哋呢啲底架咧全部都係專車專用無損安裝噶，可以有效咁防止車身側傾啊、高速發飄嘅情況啊。呢款車嘅底架我哋已經裝咗成幾十套噶啦，全部都好評如潮啊！師傅已經裝好晒噶啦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效果啊！呢啲咁好用嘅底架，你裝咗未啊？如果未有嘅話，嗱臨嚟裝翻一套啦！